翻過去廣州拍戲，嗯，拍廣東話嘅，但係我成段對白，我請問呢啲係咩嚟嘅？我想知道呢場戲，我哋係食飯，但係呢個係咩餸咧？係我唔識講佢唔啲。明啊，因為譬如好細個嗰陣時，我記得我媽帶我哋去翻去廣州玩咁樣，佢話你哋幾多時出去訪下，我哋要搞衞生啊咁樣，係搞衞生啊，係即係原來清潔房間係咁樣搞，即係佢哋有一套嘅語言嘅咁樣，佢哋用嗰啲咧，我哋係唔慣用啊。係即係譬如我哋大掃除，係佢就搞衞生。搞衞生係係啦。我哋沖涼，但係而家我又覺得即係而家可能大家都近啲啦嘛，咁又成日都會翻，譬如我好中意翻去玩啊、食啊咁樣啊嘛，咁又會覺得，咦，我哋會用咗佢哋嘅名詞咯喎，譬如咧，喂，截的士，我哋以前啊，截的士啊，截架車啦咁啊，而家已經打車，打的啊，打車、打的、打的係打的，打的。譬如話啊，你可唔可以傳啲錢過嚟俾我啊？我個 WeChat 要用喎，叫我老公，你可唔可以打啲錢過嚟俾我？咁又好似通用咗。我又唔明白㗎，有時我個即係啲好朋友咧，係多謝多謝。嗱，你睇讀國語又啱啊。係你真唔真？你在唔在啦？係我未死啊，在唔在？係啊，你在唔在咧？咁我在。係打拍打拍，打打拍拍我，即係咩咧？打拍，即係打個招呼啊！即係嚇，唔明喎，呢個係咩意思啊？叫我要睇佢嘅電話同埋打翻俾佢。哦，打拍打拍，所以呢個係佢嘅方言啫嘛。係係唔係社會嘅方言我唔知啊。係只不過你同一個外省嘅朋友係通呢啲咁嘅微信，你要知道佢講緊乜鬼嘢。嗯，你真不真？真，咁咪真咁啦，係啊。打拍打拍，係啦，打打拍拍喎。打拍拍拍我。咁我就 OK，佢 OK，有時佢用廣東話講，我就唔知佢講乜嘢。啊，講國語咧，佢用國語錄音，我仲打文字啊。佢寫字我知道。阿芝話最興啊，可以㗎，你用國語說打出嚟的文字，你就知道啦。我知，我哋兩姊妹使唔使打文字咧？就咁講仲方便啦，係啊。但係佢啲廣東話好難聽，成日走音㗎嘛，啲廣東話。